出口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佐敦食好嘢啦！今次嚟到佐敦嘅龍庭，佐敦食好嘢。阿媽卡西。連住呢條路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佐敦嘅龍庭啊，食阿媽卡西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佐敦嘅龍庭。準備咧，你試食玫瑰花上嚟嘅。側邊檔車嚟嘅龍珠港喺度㗎。咁啊，口味配搭方面，你可以點個意大利醋醬啦，綠色嘅中華沙律醬，你咪碌卡。因為已經三文魚，好味。白天生蠔啦，配咗個塔斯馬尼亞鹽焗海膽喺度㗎。咁啊，加啲醬油啲三文魚子啦。呢個係個鐵豆花海鹽泡泡，有鹹鹹地會增加翻蠔個鮮味。加啲鹽好中意變色嘅真係喎。哇！呢隻生蠔真係好正，佢哋啲魚花咧可以營造啲氣氛，有啲紫色正面啊。不期待要食下先。好新鮮啊！好正，真係好正。完全唔同感受到塔斯馬尼亞嘅海水風味啊！海膽咧嚟自塔斯馬尼亞嘅，呢個海膽風味亦都配合入邊嘅三文魚子啦。哇！睇下幾大隻。哇，係喎，唔錯。哇，好有海水味，好正，好正。試下啲新鮮海膽。兩位都係同一個石嘅七度頭。係啊，好咁啊，海鮮哇，撈好嘅正啊！撈魚排，我講細少少俾你啦。點樣啊？點樣好正？好味喎，有海鮮，係啊！好靚啊！呢個三文魚子咧，好正。俾埋你食嘅，加啲嘢啊，加啲係用北海道雪松蛋嚟嘅，咁啊，哇！睇碟豆花粉，呢個有清湯飯，好味喎！包連埋啲四款唔好錯過粒粒。哇！哇，好正！幾日啦，都係由頭先嗰隻蠔啦，配塔斯馬尼亞海膽咁啫。呢個係澳洲龍蝦嘅。有啲白糖路面啊，啲黑魚應該唔可以打嘅，你就可以打落去。咁啊，生切個蛋黃好香嘅，咁啊，但係做賣9成6嘅啦，咁啊，加啲白糖醬喺底下先。
試下先。好啊，試下。香嘅八條鵝尾啊！買啲膽我。我啲蛋黃咧，睇下好濃厚咯。海膽醬燒，龍蝦鮑魚大燒，加海膽醬燒嘅花嘅。我哋查翻呢個咧係幾種海膽配埋一齊嘅海膽醬啦。試下個龍蝦先。睇下啲海膽好正。哇！啲海膽真係極之一流啊！咁咪試下呢個綠色版啲，睇下幾大嚿。呢個東西斑好厚肉啦，同埋佢煎起上嚟咧真係好好味。試下呢個小魚先，哇！睇呢個小魚點撲上，試下先。煎得好好味啊！聞到啲牛油嘅好香嘅香味啦，好夾。我起碼需要20-30蚊嘅，真係啊！譬如出面食快餐，即係點講啊？即係外脆，一兩食到有點同燒脆嚟嘅兩樣嘢，但係需要時間先。厚身你先燒到嗰個即係雪梨咁樣，唔係都溶晒啊！嚟個大字先，佢第一層呢個係南瓜嚟嘅，咁呢個上面有馬糞海膽啦，真係好好味，一定要動聽。呢啲成塊面咁大啊！仲大過塊面。
燒啦。咁啊，呢次配咗都係配咗澳洲海膽俾你啦，呢次係啦。咁啊 ending 加啲炸蒜蓉葱啦。咁啊，睇兩位想食幾成熟啦，因為都係好薄嘅一片啦，最少要食5成、7成全熟，睇你想點食啊？7成，兩個都7成好。咁啊，開始幫你做啦。準備食呢個6年到嘅和牛啊 A5 和牛添。爽口嘅，俾你揀油嚟嘅。咁一陣我哋食和牛嘅時候咧，可以點個華沙比啊？呢個唔公平，因為用手磨嘅呢個味道唔錯，覺得幾夾嘅和牛。咁啊，有啲竹炭鹽喺度啊，你點個竹炭鹽食都得。大碗粥，打佢。料啦，蒜蓉啦，咁啊葱花、金筍，其實呢個紅紅啦，O 唔 OK 嘅？可以嘅，可以。好。啲材料都好食嘛，三文魚子、蟹子。正，超正。好香啊！可以食魚生就等你嘅 friend 啦，你中意一齊。呢炒飯真係好好味，粒粒分明。知唔知咧？呢個湯點解咁香甜啦？另外，咁咧因為佢加咗啲嗰個龍蝦，頭先我哋食嘅龍蝦頭落去咯。咁明個嘅邊緣湯會更加香口。個豆腐雪糕嚟嘅。
子雪白，有啲爆爆珠添喎，啲爆爆珠入邊咧亦都有啲紅酒喺入邊嘅。